佢哋係有接觸到賭 Sir 嘅，我係成部戲係冇接觸過賭 Sir 嘅。哦，佢哋有。佢哋有。佢哋兩個有。我冇嘅，係啊，我成部戲都冇接觸過嘅。咁我你冇。唔係佢叻，因為佢唔使補氣。係啦。你係照寫我係啊，阿 D 因為好叻，所以唔使補氣，出自佢哋兩個把口，唔好自己踢自己啊。咪要自己寫會唔會惹人討厭㗎？係啊，即係咁樣好似好串咁樣。我哋即刻影張相就話係你叻。你會唔會覺得唔開心啊？即係哇，大人物。一個好消息，一個壞消息啦。好消息就係即係真係嘅，我聽翻嚟就係，因為我個角色本身係得一場嘅啫，就係年輕嘅時候同阿信嘅戲。但係後嚟咧，我又被 call 翻嚟，又俾咗一場戲我演喎。跟住演完，我以為殺科啦，第二次再 call 我翻嚟，再拍多場戲喎，就變咗3次啦。即係我3殺啊，拍3名，殺咗3次科。咁就係呢個頭先講緊啲咩啊？頭先你問緊啲咩啊？好消息壞消息啊！哦，係啊。見到咁我就冇機會見到，咁但係我就都會問啊，其實我會唔會有機會要補拍咧？我記得我都有問過下啲人，但係應該就係冇機會嘅。咁但係冇機會嘅原因就係因為賭 Sir 覺得冇咩問題啊，阿 D 係啊。咁我覺得哇，夢寐以求嘅偶像睇完我嘅演出，佢答冇咩問題。雖然我冇乜點同佢溝通，冇機會同佢討論角色或者點樣去建立一個角色，但係佢無形間俾咗一個信，即係無形間俾咗一個肯定我同個信心，我就係阿 D。我真係去到拍3名，我先至覺得自己人生終於做戲做啱咗啲嘢啦。係啊，今次終於做啱啦。我而且知道做啱咗啲咩，而我要捉住嗰樣嘢去繼續俾自己成長。即係當然你每部戲每個導演都有唔同嘅做法啦，但係佢底蘊入面講嗰個 less is more 呢樣嘢係每個演出或者每個角色其實都必然要有嘅嘢。但係你恨唔恨見到好恨，但咁開心嘅，因為嗰次就係因為呢個角色，所以賭 Sir 最初期係認得我嘅。佢係叫我爐仔嘅，佢係會有。咁後嚟再拍埋綜藝啦，咁又最近有一次有機會同佢同台食過飯啦，咁所以佢都真係記得我嘅。係啊，咁所以我自己都好開心㗎啦，已經。即係將來有冇機會拍佢作品睇緣分啦。咁但係已經人生成就解鎖啦，係啊。咁我作為叫做銀河嘅一份子，咁即係我哋平時都有機會見到賭 Sir。但係咧，因為我之前有拍過一個7人樂隊。咁我嗰陣時其實表現麻麻嘅，表現麻麻嘅程度係其實即係賭 Sir 直頭開口鬧嗰種麻麻㗎啦。跟住咧，佢好字字鏗鏘嗰啲。係啦。咁我經歷咗嗰次之後，其實我內心深處咧係有一種覺得愧疚對呢個大師，因為好多人好恨有機會拍佢嘅戲。但係當我機會嚟到手嘅時候，我竟然唔識得捉緊呢件事，跟住其實對我嚟講係留低一個好大嘅愧疚喺個心底裏。而當我喺外邊得知，你公司開劇喎，係咩？我竟然要喺人哋把口度聽，跟住就開始好多不安，即係究竟係咪㗎？咁有冇我㗎？喂，開始我聽到佢哋 casting 緊咯喎，我成日落去八卦共個圈啊！你冇望走。走，你上翻去，跟住就越嚟多不安，即係你會有好多問號，就係咪我真係以前做得差，令到賭 Sir 唔再用我？你知呢樣嘢對演員嚟講其實好大㗎。跟住去到真係正式，阿二玲正式同你講話，好啦，你有角色啦，你叫阿勤啦。做咩㗎？我有啲咩就我即係好開心，哇！好開心。而我同時間我個底蘊有一樣嘢就係我好想。做得好睇俾到咗，因為呢一個愧疚，我可能唔知道對自己有幾重，但係原來當我呢樣嘢釋懷翻之後，我就發現原來我喺賭 Sir 心目中嗰個印象對我嚟講係好緊要，即係我記得拍之前即係3名開機前，賭 Sir 見到我就行咗去。即係我嘅印象係咁啊，到拍完3名啦，翻嚟，賭 Sir 佢係肥仔，就行咗去。跟住我即係明只係咁細分別，可能佢自己都唔知道佢做過個咁樣嘅表情出嚟。但係對我嚟講就係嗰個深刻，就係好在意，真係好在意。而我有你覺得佢2種表情係咪表達咗對你嘅表現啊？係㗎，
係㗎，係，因為我都幾肯定就係我之前佢係對我冇信心，即係喺拍完槍樂隊到三命開機之前，佢肯定係對我係冇信心。而我都我自己好有信心咁講，就係拍完三命之後，我相信賭 Sir 係唔抗拒用我呢個演員。嗯，你有見過佢啊嘛？點解你唔當面問佢啫？賭 Sir，你覺得我點？唔係啊，太近個太陽好易辣親。係啊，你要明白，你要明白，我哋平時就算見到佢，佢都係耷低個頭喺度諗嘢。你好似同佢打招呼，賭 Sir 啊，就行咗去嘅。即係佢係好少嘢講，佢係成日都自己埋頭苦幹諗嘢嘅人，所以一般我哋都唔會好打交。咁啊，最主要其實我頭先應該有講嘅，即係開頭嗰啲 preparation 啦嘅時候，可能係傾得比較多嘅。咁到實戰嘅時候咧，最主要都係喺補氣嘅時候，同阿賭 Sir 合作會比較多嘅。咁當然啦，頭先都有講起啦，即係壓力好大啦。咁所以合作多，即係佢有嚟睇住拍。係佢係負責補氣嘅，係啦，即係拍攝嘅時候就係3位導演啦，跟住補氣嘅時候就係佢自己操刀嘅，係啦。哇！咁咪好開心。亦都即係又驚又驚又喜啦，係啦，係。咁點解你老細落嚟睇你做訪問？係啊，感受過佢狠狠的批評你啊？咁梗係有啦，即係狠狠地批評㗎啦，真係，即係好驚嘅。但係我覺得，即係最令我印象深刻嘅一句説話，反而係佢同我講，佢話：你唔好理我鬧唔鬧你，你做咗你想做嘅嘢先。唔好理我鬧唔鬧。係啦，因為你點都唔會諗到我諗咩嘅，即係你蘇家樂點都唔會諗到杜琪峰諗咩嘅。你諗到你就做杜琪峰啦。咁你做咗，你試咗，你起碼俾我知道你做到啲乜嘢，同埋你起碼有一剔係你自己嘅諗法先。跟住我就覺得其實真係嘅，即係有陣時，譬如我自己係一個好容易在意人哋點樣睇、點樣諗嘅人，所以我先至會有一啲不必要嘅壓力嘅啫。即係正如佢哋頭先咁樣講啊，你即係嗰啲咩背負住好多嘢啊，又第一次做男主角，又背負住咁難得有一個咁樣嘅機會，又背負住好多好多嘢。其實呢啲嘢係造成一啲不必要嘅壓力。你只係需要去 take 一啲 constructive， 即係有建設性嘅意見，消化咗佢，盡力去改變，其實就夠噶啦。其他嘢全部都係你自己外加俾自己嘅壓力嚟。所以我覺得佢真係講得啱。我起碼試咗先。我覺得呢個就係可能我自己之前未能夠面對到嘅，即係演員嘅不安同埋脆弱咯。我就係唔夠膽話俾你知，我想試咁樣，因為呢一個其實係對於呢個演員嚟講，其實好大嘅 step 嚟。你可以係錯得好離譜，你係最狠嗰次佢係鬧你咩啊？狠狠的嗰下，真係要講啊！我未見過咁蠢嘅演員嘅，即係一個360，即係講緊喺一條大街度開住個咪咁講。衰咩你？我唔記得啦，太多嘢衰啦。講錯位，講錯對白，唔啱情緒。太多嘢衰，可能都唔係衰呢啲。唔係叉燒飯嗰次嚟嘅，其實應該其實係一啲溝通上面嘅誤會嚟嘅，不過算啦。溝通上即係你 get 錯咗。係啦，我 get 錯咗，係啦。咁但係嗰次雖然佢鬧得狠啫，但係我唔係我即係其實最緊要最得意嘅位係佢鬧完之後咧，其實我未反應到㗎。跟住側邊啲人就唔好諗，唔使驚，唔好諗，未拍完嘅，係，每一個人都係咁樣經歷過㗎。聽到口上，你聽唔到講咩？跟住唔好諗，冇驚，冇事，關我事㗎。係啊，係所有人都俾我大反應嘅，我係佢咪鬧緊我啊？即係你都未撈到啊！係，你都仲地震啊咁樣，誒係咪地震咧？咁嘅感覺嘅。咁跟住點啊？有冇及時修正翻？跟住好似收機唔拍啦。冇咗佢嘅，應該係我唔記得咗係，即係總之我記得係完嘅啦嗰件事。我唔知係最後一個聽，未見咁蠢演員啊，唔拍啦。跟住佢就走咗啦。咁之後係繼續夜晚係繼續拍嘅，係啦。你係咪 EQ 高㗎？我唔係㗎，係啊，我匿埋一邊喊啫嘛，冇所謂㗎。你會喊？咁啊，賭 Sir 鬧你咁多次。咁啊冇喎，我輸唔起喎嗰日，即係我唔輸得㗎。翻到屋企有冇喊？我都講。
我冇喊到甩頭髮咯，咁樣算唔算係 EQ 歌？我唔知，即係會好唔開心咯，會呆咗咯，會覺得啊，我係咪做得即係我會覺即係最大嘅問題，佢講得好重啊，冇得播。跟住你就要啊，我點樣可以調整咧？我點樣去改變咧？咁你係會不斷去諗，你瞓唔着嘅，但係我唔會俾自己冧咯，係啊，即係佢哋見我冧晒檔，但係我啲一定要撐得住嘅咁樣咯。所以我估就算網民或者係觀眾狠批我都好，我都會多謝同埋接受咯。